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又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命理節目環節啦，就係講人憂天，今次去到第4集。嗱，咁啊回顧翻啦過去啦，我哋首先頭2集就講咗即係香港嘅首富李嘉誠、李兆基嚇，咁啊第3集我上個星期咧就我哋又討論過蔡天鳳女士嚇，咁佢嘅即係個命局。咁啊，今個星期咧，即係我覺得呢個話題就係雖然過往有即係有人講，但係亦都係講不完嘅，就係我哋試下講下 Donald Trump。喂，大家唔好即係擺開命理問題住，有冇買股票啊？可能比較窮啊，冇錢買，所以咧我就冇乜影響到啊。係啦，咁啊，周師傅收花就叫做貿易戰期間就小心啲啦，咁樣，所以就即係小賭怡情啦，係啦。哇！真係即係我自己好鍾情美股㗎嘛，即係大起大落咁樣。咁當然啦，你話真係最大落嗰啲，咁我又即係冇錢去沾手，咁所以咧就反而就係即係多買多錯，少買少錯啦。而家就係算係咁啊，即係你大家睇到啊，唔係淨係跌啊，跌完又起喎，即係嗰種起就係大起大落嗰下，下都幾千點上落。哇！大佬，我哋真係心血少啲，資本少啲都真係暈低嘅，真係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即係大家都好睇到喺呢一啲咁樣嘅國際政局嚟講唔好淨係睇股市啊，睇個國際政局嚟講，嗰個阿 Donald Trump 嗰種手法，無論喺佢即係上一個任期已經好辣㗎啦，係咪？今個任期你見啲嘢仲癲，係咪？即係中意佢嘅人，連中意佢嘅人，甚至乎都會懷疑佢，係咪？唔中意嘅就更加鬧死佢。而家甚至乎有一個曾經出現一個局面，就係好似全世界都唔妥佢咁嘅樣。但係突然之間咧，佢又鬆一鬆綁咧，又好似大家又好似又覺得冇乜嘢咁樣。咁啊，總之就係即係15、16上上落落咁啊。咁所以我覺得咧，好值得同大家討論下呢Donald Trump 即係呢一個咁樣嘅命局㗎。咁啊，大家畫面上面咧就睇到一個即係紫微嘅盤啦，咁啊，所以其實應該可以咧，就即係請教下仲文師傅先，即係以你去了解，即係由佢嗰個命理去了解下 Donald Trump 咧，你會睇得出佢即係佢過往嘅軌跡啊，同埋佢個個人特質，即係有咩特徵咧？嗱，其實如果你就咁睇翻我哋命理，就係命理角度睇啊，咁啊，但你見到咧，其實佢呢啲人嘅盤咧好得意。佢你見到佢我哋睇到而家命宮啦，咁太陽同埋太陰喺度同手啦。咁呢個本身個局唔係太陽太陰最靚嘅局，但係咧呢個係一個比較唔錯，同埋一個算係比較富貴嘅。因為咧，如果通常咧，我哋喺古書又好啦，或者好多格局都好啦。咁我哋會講嘅，好主張咧。如果你做官咧，首先第一件事睇咗命宮裏邊有太陽啦、太陰啦。咁你見到官祿咧，天梁咧，呢啲星咧都係一啲主文星啦。官祿就喺呢一個畫面嘅左上角嗰度啊，左上角喺個字宮嗰個位。咁你又見到咧，佢係有一個呢啲咁嘅星啦。同埋最重要嘅，佢文星嗰度咧，我哋會見到咁官祿宮啦，呢度喺左上，喺呢個左上面喺左邊左上角嘅嗰個宮位咧，你會見到有粒文昌噶嘛。咁喺呢個財帛宮嗰度咧，有粒文曲星嘅。咁其實咧，呢啲通常情況下咧，喺三合宮咧，我哋見到呢啲情況咧，通常就可以斷定嗰條友係讀到書嘅。就算讀唔到書咧，都係叻到出汁嘅。因為咧，呢啲通常係主財，即係叫做財氣嘅。咁兩粒文星都喺晒你嗰個三合宮咧，個人本身就應該好叻、好聰明。咁加埋因為咧古書裏邊咧有講嘅陰，我哋叫做嗰個叫呢個叫陰陽會呢個曲窗。點為之陰陽會曲窗咧？即係講太陽咁啊，大家知係太陽啦。太陰咪即係陰星啦。呢兩粒日月星咧，一旦遇到呢啲咁嘅文昌文曲咧，佢就會主到佢係大富大貴。或者佢本身好叻，好高位高權重啊！即係當年嗰啲楊貴妃啊，或者某啲情況嘅嗰啲官宦人家咧，就通常係會咁樣放位嘅。所以你會好明顯見到佢個人咧係，其實你見到佢唔係好有價值嘅，只不過係串啲嘅啫。同埋佢講嘢係比較叻，佢出嚟嗰個講嘢咧。但係其實佢最叻嘅地方唔係講嘢，有啲人誤會咗。因為其實你睇到噶啦，喺個官祿宮咧。如果佢本身係講嘢好叻好速度咧，佢係唔係呢啲星嘅？呢啲星係主佢咩咧？佢嘅文件同埋佢本身處事方面咧好叻，絕對唔係因為佢把口嘅問題。
咁啊口講當然係其中一樣啦。咁但係佢個人咧係唔係淨係講嘢嘅，佢係做起來咧好恐怖嘅。咁大家見到嗰個頭先我哋講啦貿易戰，你見到佢啲咩人啦？同埋我哋睇到咁平時財帛宮咁一粒主星都冇啦。咁我哋通常喺呢啲情況，你見到我撳着咗有宮嗰個位冇嘢噶嘛。咁對面有兩粒星噶嘛，叫巨門天機。巨門係咩星咧？即係其實大家都知係是非啦，講真係好中意講嘢嘅。咁是非係咪好事咧？可以咁講，用口講嘢同人逼價，做呢個中介人或者中意出去做，好似佢係做雕，佢就成日好中意講，係咪？做雕啦，咁做雕嗰啲人咧就係有呢啲星嘅。咁天機即係嗰啲叫諗嘢噶啦。我哋即係姜子牙咁嘅類型嘅人啦。咁佢好中意 sell 橋，好叻嘅。咁呢啲情況下咧，佢就會有呢啲事。咁喺裏邊喺財帛宮有咩影響咧？即係證明佢係要用呢兩樣嘢揾錢。咁其實都即係唔知係萬能 key 定點啦。但係你好符合佢個人格嘅特徵，就係佢中意 sell 橋，中意用嘢嚟係咁唔講嘢，然之後揾到嗰啲錢翻嚟。更何況咧，佢嘅權星雖然佢借翻嚟啦，咁喺財帛宮嗰度咧，佢係對錢嗰方面嘅掌握好大嘅。係啊，咁你係好印證到呢啲人係究竟係點處事啊？當然啦，咁係娶到個好老婆啦，因為個六星喺個夫妻宮啦。咁你基本上係見到佢係會係一個比較大富大貴嘅象嚟嘅。咁同埋咁我多口問一問咧，其實連佢即係尤其是佢嗰啲感情生活上，係咪都睇到佢比較花呢碌嘅咧？嗱，如果感情生活咧，通常咧大家睇到天同星，咁呢粒星咧你睇到我善星係和藹可親周文王。咁但係咧大家忽視咗，因為咧周文王如果攞嚟做一個夫妻咧，咁你男人梗係好啦，因為周文王最叻係咩咧？生仔嘛，咁幾廿個仔噶嘛，咁幾十個老婆噶嘛。通常呢啲咧就即係佢會搞到好多即係婚外情出嚟嘅。男人嘅話係咁佢仲要化祿添，即係嗰啲嘢係佢婚外情跌，即係嗰啲人妻，唔係人妻嗰啲女咧，可能係會自己跌過嚟。即係對男人嚟講咧，咁梗係即係我唔評論啦，唔好影響個形象啦，話好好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你要見到佢嗰個婚姻狀態係會咁咯，就會變得好，即係好多人喺裏邊啊。係啊，大家不妨睇翻咧阿 Donald Trump 咧後生嘅時候嗰啲相啦，嗰個形象啦，即係啲人就由佢個仔度睇得翻佢當年嘅一啲嘅特徵添啦，係咪？即係基本上都其實好清楚可以睇到咧，即係阿 Donald Trump 佢本身嗰個命局同埋即係睇到佢表現出嚟嘅，即係嗰個咁樣嘅即係個命格啊，係咪？咁而且亦都睇到佢即係一啲嘅特徵咧，都見得到出嚟嘅。咁喺紫微方面嗰度咧，有冇即係暫時有咩即係交俾阿秋師傅，即係再論斷之前，咁仲文師傅有咩補充啊？其實咁講，因為可能都係馬後炮啦。咁講啊，咁就咁講起講啊。因為其實咧佢咧係出現咗一個咧都幾有趣嘅古代嘅命例。即係當其時你會見到咧交友宮嗰度咧，咁平時一定係有粒天傷同埋天喜星喺呢度附近㗎啦。咁呢度有天傷啦。咁天傷遇呢啲惡，即係我哋叫惡爻，就係嗰啲咩七煞火星地空呢啲咧，通常係主咩咧？就係主嗰啲人咧會遇險嘅，因為佢古代嘅即係嗰啲叫做偈歌裏邊有講嘅，即係天傷遇惡爻咧就係夫子於陳絕糧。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好似當其時孔夫子出去遊歷嘅時候咧，佢本身嗰個交友宮都係咁嘅，所以咧佢就運行到嗰個時候咧，就喺陳國嗰度咧就俾人圍住咗，唔俾佢走，即係誤會佢係嗰啲壞人。咁喺情況下咧，佢又會令到佢嗰個仕途好危險啊！即係好似當其時俾暗殺或者有啲情況下會開槍射佢。或者好多情況下會令到佢好麻煩，咁佢本身個命途咧就一定係有呢啲嘢咯。即係你見其他人冇事冇幹過，係佢本身呢個宮佢表現到出嚟咧，係佢個人一生咧一定會有呢啲波劫嘅。咁唔知會唔會再俾人暗殺？但係
就咁睇翻佢以往嘅情況咧，你係見到佢遇險係好正常嘅。係啊，嗱，咁我哋一定咧留翻少少時間講啲再前瞻性啲嘅嘢嘅。咁或者咧，不如趁呢個機會將個時間又交一交俾阿秋師傅啊，又即係係啦，咁啊由你睇究竟即係又會點樣論斷啊 Donald Trump 本身佢呢一個嘅命格啊，甚至乎如果對將來有少少展望嘅，咁究竟會有咩特徵咧？咁咁好係咪見到個八字命盤㗎啦？見到好，咁我開始啦。咁啊，我哋簡單啲啦。喂，我哋其實即係我同阿仲文啦，咁都係攞翻係根據翻即係個外國嘅占星網上邊攞翻 Donald Trump 嘅出生年月日時咧，因為外國嘅fix世紙先會咁仔細嘅啦。咁啊，香港就冇啦，係咪？係啦，即係會係有個出世時間喺上面記錄嘅。咁啊，容易啲算命啦。咁我哋攞翻呢個時間，咁去照排翻個八字啦。啊，丙戌年甲午月己未日己巳時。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咧，呢隻咁嘅格局咧，因為佢有甲己化土嘅傾向啦。咁你原局一點水都冇，其實就叫做係通常咧就出邊就好容易會叫做專旺格啦。咁但係其實個條件係好苛刻嘅，亦都係好難嘅。咁啊，Donald Trump 呢一隻咧，其實先至算係火土專旺啦。咁即係可以咁樣理解，就話火土順其氣勢。咁喺呢啲八字裏邊嘅特質嘅，如果你係行一啲逆運，譬如好似水運咁樣咧，咁就會係比較麻煩少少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阿 Donald Trump 喺80年代彈起噶嘛，即係你可以睇翻啊，大概呢段時間係嘛？即係喺呢啲80年代嘅時候咧，行戊戌喎，彈起咗，咁所以咧就會係非常之喺地產界裏邊30零40歲就已經如魚得水啦，係咪？喺Trump Tower啦，係咪？咁就去到呢啲90年代咧，因為踩淡水嗰度咧，咁亦都大運種地支啦，咁亦都容易係有啲群比爭財傾向啦。咁有錢嘅當然會跌錢啦，群比爭財係嘛？咁而因為新強預財嗰啲真係錢嚟噶嘛，咁所以就會容易破產嘅情況出現啦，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佢八字真係可以用呢個火土專旺咧去解釋翻佢嘅情況。嗱，咁而家我哋去到幾時嘅大運啊？佢行緊壬寅大運。嗱，行壬寅大運咧，咁喺個八字格局嚟講咧，嗱，我哋照縮埋少少睇啦。咁你原局其實佢火土非常之旺咯，點解啊？喂，嗱，地支。唔好講壬寅大運先啦，我話午戌拱火，巳未又拱火，午未又合化火，係咪地支全部都係火嚟嘅？冇錯，壬午戌火局係嘛？午戌係半火局咯，巳午未又係火局啊，巳午未火局，午未又合化火，咁基本上可以咁講話，喂，全部火，火又會生土，咁所以就非常之活躍嘅土，咁你甲己當令火土，咁啊容易化嘅，咁如果化就變咗戊土添，咁所以就喺呢個八字裏邊，午火你都可以當佢係陽刃咁樣睇都得嘅，係啦。咁喺呢啲咁嘅八字裏邊，佢行壬寅大運，咁當然好 happy 啦。咁點解啊？喂，地支再成人午戌火局喎，係咪啊？即係令到佢火土嘅氣勢再加強，咁當然係比較好啦。咁但係喺呢啲咁嘅八字裏邊咧，容易出現一啲情況，如果天干嘅喺一啲流年裏邊好多咗少少嘅話咧，喺天干容易出現群比爭財嘅。咁我哋嗱，我哋大概去展望下啦。嗱，咁啊根據翻Donald Trump 嘅情況，咁而家喂今年行咩年啊？蛇年月至咁樣，喂咁呢啲陰木係會生火嘅，係嘛？順其氣勢當然冇問題啦。地支又係巳午未南方火局喎，係嘛？壬午戌位齊晒張喎，咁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丙午丁未咁啊，繼續係即係全世界最有權力嘅男人啦，係嘛？當之無愧，即係將佢嗰個火土嘅氣勢完全係推到個極致啊！丁壬合埋甲木添，係嘛？即係化埋自己有嘅，全部都係自己嘢嘅，丁壬合木啊！咁但係去到咧戊申，即係2028年，咁呢年其實咧根據美國嘅政治嘅情況啦，理論上應該係要總統大選嘅。如果冇特別嘅國家情況，係咪？係啦。咁但係呢一年裏邊咧，佢可能會有啲變動係比較大少少啦。咁我哋嗱，首先我哋用翻一般人批命嘅方法啦。喂，
大運流年天克地沖喎，係咪？即係個太歲係馬騮啊，戊申年同壬寅年係咪天克地沖啊？即係土克水，我呢個係金同木嘅交戰啦，咁亦都係全部陽嚟噶嘛，係嘛？即係陽水同陽土打交，陽木同陽金打交，咁啊即係冇餘地嘅，一見到已經打交噶啦。咁所以呢啲咁嘅情況係，尤其是同太歲打交啦，比較麻煩少少啦。咁再加埋我哋再望咯，天干咧，因為如果學過小八字知道人藏甲丙戊嘅，咁啊甲丙戊為人，咁啊會係將個天干嘅煞咧就帶埋落地支，而個煞咧喺地支啊同個庚金即係太歲打交，咁啊容易係有啲制殺嘅傾向啦，即係搞到個煞啦。咁啊煞係代表生存權、自由或者權力嘅。咁所以嗰年其實如果話連任啦，純粹以連任嚟講咧，就可能難少少啦，即係個變動比較大啊，咁啊難啲去保持權力啦。咁再加埋咧，我哋可以睇好，即係自身咧係有一個合水啊。當然係喺呢咁火焰土燥底下咧難啲合嘅。咁但係如果自身合水，而個水係有可能會同個五火相沖，而呢個五火係陽刃嚟嘅。咁以我哋以前即係經驗嚟講啦，如果個好旺嘅八字，而佢陽刃有一啲逢沖嘅傾向咧，咁就會容易係叫陽刃倒戈，係代表有血傷嘅。咁即係嗰年係變動大，有血傷，而天干咯。咁頭先記得我哋講過，喂個財星透出嚟天干，咁理論上要揾個甲木去幫手，即係撳住啲土啊嘛。咁但係個甲木咧就跌咗落去下邊個人，而人身相沖，甲木受傷。個食招睇唔住啲比劫咧，咁啲土係咪會群比爭財啊？咁當出現群比爭財咧，亦都係容易係即係以佢啲咁嘅年紀啦嚇，群比爭財，輕則就破財，重則咧就可以係叫做有一句説話叫獨財忌破啦，就命落黃泉嘅。咁所以喺呢一年可能有機會會再遇食一次嘅，咁亦都好大機會可能會係咪有危險啦？呢個係啊，呢個預測真係好癲嚇，即係去到又有，因為其實咧，當年喺即係唔係當年啊，舊年時佢已經俾人去刺殺嘅時候咧，先至講另外一位即係大師傅啊，哇！真係批得好準咁樣，咁啊又真係要睇下，即係唔知阿秋師傅你呢個睇法就即係到時啊2028大家就真係要記住啊！會唔會又瀨嘢咧？咁但係你話即係2028年啲選舉年咧，突然之間出啲咁嘅大事，亦都唔奇嘅，係咪？即係就算你話我哋旁人都講，喂，佢年紀咁大咯，仲夾硬出嚟選，佢喺嗰個都唔一定話係佢個對手喎，佢自己黨內嗰度係咪都嗰個反彈會應該會好大，咁所以即係大家放長雙眼睇，應該2028應該有啲大鑊嘢發生嘅，似乎。應該都係啦。如果睇翻政治，即係純粹係政治唔係命理咧，咁你要見到佢其實係唔應該選到噶嘛。因為當其時美國政府即係美國嘅裏邊係測個法例係規定咗係唔可以即係做多過2任啊，即係唔係連續選，即係連續當選超過2任，而係唔可以做多過2任嘅。呢個係大概2戰之後發生嘅一個修例嚟嘅。如果佢要咁做咧，佢可能會引發一個好大嘅一個憲制嘅危機啊！即係話你特登改咗一個好大嘅嘢，所以當其時你話佢俾人暗殺又好，或者我哋睇命理佢係一個深陷一個麻煩咧。28年真係有個咁嘅象，所以係都幾神奇嘅件事。咁唔知阿仲文師傅你會唔會都同意就係話，喂，佢其實真係28年都即係如果由翻個命理角度睇，都會真係似乎睇到有啲隱憂咧。佢28年咧，嗱，其實講真，佢一定係深陷一個好大嘅是非嘅，因為當其時即係我哋睇呢個紫微斗數個命盤咧，你見到佢唔使蘇啦，咁啊盡量即係簡化啲講俾你聽，即係佢會深陷一個即係巨門星當其時化忌就入呢個福德宮啦，即係咁，即係例如係咁啦。咁所以咧，佢會深陷一個是非圈，仲要呢個是非圈咧係唔係而家呢隻啊？而家呢隻咧只不過係好壞參半。係唔同嘅，好壞參半同埋俾人鬧到發瘟咧，係2件事嚟嘅。同埋當其時呢個呢個宮位咧，即係我哋頭先我咪講過話，即係講交友宮
本身嗰個天雙星會遇到嗰啲惡役，佢就有機會遇險嘅。咁其實呢一年咧，其實係有少少機會多啲嘅，即係會見到佢係會有驅動呢件事咯。咁所以變咗咧，28年咧，唔敢即係，但係我見到佢個隨象咧，就唔係話去到冇命嘅，即係唔係話去到死人嘅。咁反而可能佢係因為呢啲情況咧出咗名嘅啫。再出名嘅啫，或者係佢俾人自殺，跟住俾佢選到界，即係話唔埋噶。但係你話係咪去到要死咧？嗱，有少少 concern 咯，我就係啊。但係問題一定有啊，亦都唔係今年，即係佢唔係個今屆嗰個運氣啊，一定。明白。嗱，咁啊，我哋呢度都好簡單咁樣去嘗試去叫做睇過一下，究竟即係 Donald Trump 佢一啲嘅近年嘅走勢會如何啦？咁啊，兩位師傅，即係仲有冇即係暫時仲有咩補充先啊？我冇啦，係多謝晒。係啦，其實應該都冇噶啦，係啊。到其時我哋先再睇下究竟係咪真先。係啦，即係或者咁講啦，留翻其實因為咧，如果有心慢慢掄咧，你都知呢啲嘢永遠可以掄好耐嘅。咁嗱，咁我哋咧就叫開咗少少先，又係即係抱住個心態拋磚引玉啦。咁如果即係各位各路英雄有任何嘅高見，歡迎即係指點賜教咁樣。咁啊，即係其實咧就藉此就可以引起多啲嘅話題啊，大家去傾下偈啊。咁你會發覺就即係大家一齊去叫做即係。玩下，即係玩幾手咁啊，然之後就了解下，即係呢一個咁樣嘅世事命理，咁啊幾有趣嘅一個對話嚟嘅。咁啊，或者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揾另外一啲嘅話題，同大家一齊討論啦，好唔好啊？係啊，同埋我哋好歡迎大家留言嘅，唔使擔心啊，我哋唔係嗰啲一言堂話，我一定準噶神算子，其實唔係啊。嗱，最主要我哋都係討論，好多時候係用命理嚟討論問題嘅啫。如果你覺得你個答案係好啲咧，你不妨打低俾我哋，打落留言嗰度，等我哋參考，等大家討論下啊嘛。好多各位真係多指教啊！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咯，咁我哋下個禮拜仲再同大家見啦，咁啊，拜拜。拜拜。